係佢哋都係話好用心嘅 fans，尤其係首唱嘅歌或者甚至係喺嗰時嘅澳門演出咧，佢哋一直都話我哋去追求、去追訪，甚至去繼續去了解呢位嘅阿 Jenny 咁啊方面。好嘅，好嘅。咁我都介紹下先，我係今次嘅大會 MC 羅健鋒，你好啊，各位大家咁多你好啊。今日我哋有啲節目都好豐富啊，翻嚟有一翻嚟經歷，但係都唔會話驚到會上一陣嘅。我哋起碼都會有啲舒緩下嘅大家嘅情緒嘅情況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嚟到咧，都係我哋今年就係我哋嘅 birthday party，今年23歲嘅生日。咁我哋亦都有少少嘅，我哋亦都少少嘅禮物俾你哋嘅。我哋準備下推啲禮物出嚟先。阿 Jenny，好啦，解先。好嘅，好嘅。我哋由上晝做到依家咧，不斷咁去佈置，點去整氣球、整 banner、整咁樣之後，一直都交咗好多，放咗好多心思落去。咁蛋糕方面，我哋都係下晝拎翻嚟啦，咁就都係比較你係見到一個好實惠、好有驚喜。雖然而家只係睇到佢嘅背面，陣間你叫佢正面，你一定會係好有實惠、好有一個驚喜出現嘅啦。呢個蛋糕其實有少少奇妙嘅，我哋會放咗燈光嘅裝置咁樣嘅。搞掂我邊咗得。不如睇下正面先，係啦。好靚，好靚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諗到 idea 幾方面咧，所以就我哋做翻個設計咁樣嘅。其實大半數咧整蛋糕，我哋就唔在行，我哋最係識得一樣嘢，就係諗嘢，諗個蛋糕點樣整出嚟，點樣整個樣出嚟咁樣嘅。所以見到我哋啲仔細位啊，都做咗好多次啦。嗰陣時影嘅時候咧，都係比較會唔係好貼近嘅樣子啦。咁我就開始就同個蛋糕師傅講：喂，唔係喎，佢個樣係咁樣喎，值得再試細啲。所以整一個比較 Q 版嘅蛋糕，今次希望甚至其實可以有嚿嘅飛出嚟嘅。放心，整個蛋糕咧係唔會跌出嚟嘅，一個好堅硬啦，呢個蛋糕已經係啦。但放心，食落去咧係會有我哋啲 fans 嘅祖宗嘅。我哋嘅心思啦，我哋嘅最愛，最愛我哋嘅 Jenny 喺度嘅。咁我哋咧而家都有個除咗送蛋糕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有個送花嘅環節啊！花方面啦，我哋都係啲新票選到嘅花年啦，咁落去今朝到佢呢度花翻嚟咧，咁就送俾阿 Jenny 嘅，仲要配合翻你嘅知識，因為出面睇其實係一兩啦，我哋係同翻花店嗰邊講咗無數次一定要知識。佢係好已經辛苦，要考慮自己嘅嘢，所以我哋咧成班在座嘅邊啦，我哋成班 fans 啦，都係用心去做嘢嘅。希望祝你23歲生日快樂之餘啦，亦都希望你在座嗰個嚟嘅希望你會出大碟啦、EP 啦，甚至出個小型歌嚟歌啦。咁呢個情況我哋往大會嘅成員記影翻張相先啦。我哋可以一個你都想知係啦。我哋大會嘅相機影咗未啊？最緊要大會嘅相機搞掂晒。好，你咗嚟咗。我哋舉行下一個環節就係啦，除咗送蛋糕呢個之外啦，咁我哋啦亦都同翻，不如同翻大會影咗相啦。我哋啲 fans 都喺晒度，我哋先啦，轉咗轉佢哋，我哋。